嚟1、2、3。嗱，咁我本人咧就睇咗呢一單案件嘅初審記錄，咁因為每一次上庭咧，就呢一個法庭咧都會作一個筆記記錄嘅。咁就我睇到咧有一個細節咧，我認為咧係喺呢間案件好關鍵嘅，就呢一個細節咧就係喺于軒啊，當佢被殺之前嗰一晚咧，就同佢個朋友黃小姐咧就問咗佢一啲問題。就話咧，究竟如果一個已經分咗手嘅男朋友去錫一個女朋友，而兩個人咧都係喺同一間公司做嘢，咁事關蔣小姐咧，佢係喺呢一個 Waymo 公司咧做電腦工程師嘅。咁大家都知道 Waymo 咧同埋谷歌咧係兩個係有一個同一個主公司。咁因此咧，佢咧就問佢個朋友喺呢個情況之下，若果呢個男仔錫呢個女仔咧，會唔會構成一個性騷擾喺個工作嘅環境裏邊？嗱，咁呢個問題好重要㗎。咁即係話咧，依家咧呢個于軒就係準備咧同佢個老公陳立仁攤牌。咁就話咧，若果你仲係要同呢一個女人去交往嘅話咧，我就告你去 Google 告你去即係公司啦，就話你亂搞男女關係，錫呢個女同事 ，OK？ 你又結咗婚嘅係嘛？佢又有男人嘅。咁你咧做出呢啲咁唔妥當嘅行為咧，個 Google 一定炒你魷魚。嗱，咁即係話陳立仁咧，可能就係被于軒咧就係逼到絕路啦。佢自己覺得逼到絕路，因為依家咧佢一係咧就同佢嘅心愛嘅蔣小姐斬纜，係咪？冇咗份工，即係冇咗收入，冇咗份工，仲要冇埋佢嗰個最愛嘅蔣小姐。咁佢覺得走投無路啦，就決定咧殺咗佢老婆。呢個咧就係我嘅自己本人嘅 theory。咁Helen， 你又有啲咩睇法咧？沈律師咁如果咧于軒喺案發當晚真係有對陳立仁作出要求佢終止同舊情人嘅聯絡，又或者係以離婚為威脅嘅話，咁可能佢呢個行為就會構成足夠嘅挑釁，令到咧辯方有一個可以講成誤殺嘅辯護理由。嗱，我希望咧就你唔好有一個嘅即係話一個誤解，就係話如果係有挑釁，就一定係誤殺 manslaughter。但係好多人咧就會諗，你挑釁我，我殺你，係咪？就即係誤殺咯，係咪啊？咁但係呢個並不是謀殺嘅定義嚟嘅。如果大家記得我第一集講啦，謀殺嘅定義咧係 malice aforethought，即係話當你殺人嘅時候咧，你係咪心懷鬼胎？你係咪有一個仇恨喺度，有一個邪惡嘅念頭喺度？呢個先至係謀殺嘅標準。咁所以咧個分析咧，你就唔可以話佢有冇人煽動佢又或者挑釁佢呢個係咪一個變成一個誤殺嘅理由呢個只係睇某一個因素啫，你要成個 picture 睇嘅 ，OK，full picture。所以咧就當晚有可能 ，OK， 我哋依家暫時冇證據喎，有可能于軒係挑釁佢 ，OK。咁但係咧，當佢殺呢個于軒嘅時候咧，佢本身係咪重申一次啦？心懷鬼胎，係咪真係有仇恨去邪惡對佢太太嘅一啲魔鬼嘅傷害佢嘅念頭 ？OK？但係我唔同意有念頭，即係等於會有係即係心懷鬼胎，因為兩夫妻相處咁耐，一定係會有一啲積怨大家唔啱嘅。咁如果好似你咁嘅理論，一有積怨，任何行動都可以稱之為謀殺嘅，即係每一個動作稍為有啲力量嘅都會稱為謀殺，咁就對佢呢個被告唔公平。冇錯，嗱咁呢個咧就係好似喺香港嗰單殺妻案啦，原本嗰啲陪審員亦都係咁樣諗。就話即係話你雖然夫妻有啲拗撬啫，係咪？咁但係咧，你攞條線勒死你老婆係咪？仲收埋喺個箱裏邊，咁呢個應該就係謀殺啦，係咪？咁但係咧，呢個上訴法庭唔認同，呢個係個睇法，係咪？呢個上訴法庭認為咧就係呢一個老公咧嘅精神健康報告咧，就證實咧，佢當時咧係情緒失控，因為咧佢個係處於一個好嚴重嘅 depression，即係佢個憂鬱症啦，係相當之嚴重嘅，咁令到佢咧係完全不能夠控制 ，OK，佢自己嗰個嘅思想同埋行為咁樣。咁但係咧就我自己覺得喺陳立仁呢個案件咧，呢一個講法咧就真係唔係好行得通。咁事關咧，我自己心目中嘅陳立仁咧係一個相當之聰明嘅人 ，OK，佢可以成為清華大學
嘅大學生喺 UC San Diego 畢業嘅學士係咪呢個碩士？咁跟住然後亦都喺 Google 咧做咗多年嘅電腦工程師。呢個人唔係一個傻嘅人 ，OK？咁因此咧，我自己覺得咧，佢根本已經係有呢一個嘅意念喺度，係一段好長嘅時間，佢同呢一個前女友糾纏不清嘅時候。咁但係嗰一晚咧，就佢將佢爆發咗出嚟啦。呢個係我自己嘅諗法咯。咁講到挑釁方面咧，我想解釋翻喺法律上一個客觀嘅標準。法律上有一個經常使用嘅標準咧，稱為合理人士嘅標準。咁何謂合理人士咧？合理人士係一個假設出嚟嘅人，意思係咧，一般人喺類似情況之下應該有嘅反應。咁呢一個標準本身可以係有好大嘅爭議空間。咁喺呢件事上邊咧，如果于軒對陳立仁提出任何嘅要求，或者逼佢同前度女友斷絕聯絡，咁陳立仁喺呢一個時候能唔能夠消化到呢一個信息，能唔能夠處理到呢一件事引起嘅情緒就係關鍵啦。如果佢真係處理情緒方面有問題嘅，就好似于軒喺之前嗰晚向朋友求救咁，佢真係情緒受困擾。咁就算一個好聰明嘅人都會有情緒受困擾嘅時候，或者佢真係處理唔到呢個時候，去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做一啲過激嘅行為都唔出奇嘅喎。嗱咁呢一樣嘢咧，就要睇下陳立仁咧，佢本身咧係唔係一個帶有好演技嘅，好似一個影帝咁樣係嘛？即係佢咧明知道啲朋友會過嚟探佢噶啦，就裝作自己好似神情好恍惚啊，係嘛？即係話又語無倫次啊，係咪？咁然後當啲警察嚟拉佢嘅時候，佢又係裝作好似自己好似遊魂咁樣啊，係嘛？即係唔知道自己做緊乜啊？嗱咁當然啦，我冇檢查過係咪陳立仁嘅所有嘅醫療報告、醫療記錄係咪？佢可能潛在精神健康問題都唔出奇，但係最起碼就係佢身邊嘅朋友、佢嘅親人個個都話：我唔知佢有精神問題嘅噃，係嘛？佢一向以嚟大家朋友出嚟玩，佢都好正常嘅噃，係嘛？咁我覺得呢一啲係證據係好關鍵咯。係咯，你講到陳立仁可能係真係有好聰明，有心策劃呢一個謀殺案。咁因為現場有一啲嘅監控片段，如果陳立仁真係有呢個諗法嘅話，其實辯方律師係可以善用現場監控片段嘅真空時間咧，嚟到達到佢哋自己嘅目的㗎。咁因為現場嗰啲監控片段只係見到咧死者最後活生生出現嘅畫面，咁同埋死者呢個被告身上血淋淋嘅畫面。咁但係其他真空嘅畫面究竟發生咩事咧？只有被告同死者兩個人先知道。咁而死者不在人世啦，咁即係話只有被告一個生口可以講嘢，咁即係話咧，辯方律師其實發揮空間都好大，只要佢講嘅嘢同出現嘅監控片段冇矛盾嘅話，基本上控方都好難可以挑戰話係錯嘅喎。嗱，冇錯啊，咁我 expect 咧雙方面咧都會有自己嘅劇情，可以咁講。因為睇嚟咧兩方面咧嘅律師咧都係相當之有經驗嘅出庭律師，咁所以佢哋好明白咧就係要 tell a story，OK？你同啲陪審員咧，你一定要講一個好有說服力嘅故事。咁而呢一個動機咧就係成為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嘅因素啦，喺呢個案件裏邊 ，OK？咁就雙方面都要用同一樣嘅證據嘅，係咪？咁呢一個就係個法庭嘅作用啦，就係 find the facts。係咪？即係話嗰啲監控鏡頭嗰啲畫面啊、相片啊，係咪？證人嘅口供啊，全部嘢都要攞出嚟講。但係要真係了解呢個案件更加清楚嘅，我贊成就係要做一個完整嘅陪審員裁決。咁因為陪審員嘅開庭審訊咧，先至可以 thoroughly 咁樣咧，去完全去分析晒成單案件。嗱，咁我哋依家 so far 睇到嘅咧，只係3日嘅初步審訊嘅資料嘅啫。OK，三日嘅證供喺法庭，其實對呢個咁複雜嘅謀殺案嚟講咧，係唔足夠嘅。OK，咁因此咧，若果呢單案件咧，明年1月份嘅時候咧，上去見法庭，法官話 OK， 大家講唔掂數咧，依家開庭審㗎啦。咁要審幾耐 ？OK，咁可能要3個月，可能要6個月，係咪？咁樣都唔出奇嘅喎，因為呢啲係一個好相當之複雜，要叫好多心理醫生嚟作證啊，要叫好多啲朋友啊、屋企人啊出嚟作證啊。咁因此咧，我相信你嘅問題咧，阿梁律師，我哋如果可以睇得到呢單案件審訊咧，我哋就會解答得到好多呢啲問題咯。剛才沈律師提到陪審員審訊，咁我諗到其實陪審員嘅人選可能對於呢一個案件嘅判決都會有好大影響。咁究竟當中嘅人係男性啊、女性啊、單身、已婚、未婚、離婚，又或者有冇經歷過3個關係，有冇試過被愛侶出賣？
背叛呢一啲，亦都可能會影響咗呢一個判決嘅喎。嗱，即係如果我揀陪審員咁講啦，即係如果我係代表政府咁講啦，你係代表陳立仁啦，好冇？咁我會選擇啲咩嘅陪審員咧？我諗我會選擇一啲比較重視規律嘅人，係咪？譬如好似一啲警察啊、警衛啊，係嘛？即係做保安啊嗰啲嗰一類行業嘅人咧，就係會比較主張咧去檢控嘅，係咪？咁而且咧，我亦都會選一啲比較保守思想啲嘅人啦，可能年紀比較大啲人嘅保守，通常都比較即係思想比較保守啲啦，係咪啊？咁係咯，咁同埋好似你話齋就係要選一啲係可能覺得即係話婚姻係好神聖嘅，係咪？你傷害個配偶咧，你就大鑊啦，係嘛？即係有一啲咁樣嘅傾向嘅陪審員，我如果作為政府嘅律師，我會咁樣選擇啦。如果你代表陳立仁，你會選擇啲咩類型嘅陪審員咧？如果我代表陳立仁，我會揀一啲有機會從陳立仁嘅角度思考嘅人出發。咁呢啲會係咩人咧？會唔會係一啲即係比較經歷多啲感情波折嘅人？但係呢一樣嘢好難由外表或者學歷可以揀得到嘅，因為佢外表就算佢唔俊俏，唔代表佢唔受異性歡迎噶嘛。咁又係嘅，咁又係嘅，呢個都係有時候都要憑一個直覺嘅，即係到你真係面對呢啲陪審員嘅時候。有咩補充？冇嘢補充啦，仲有冇嘢要講啊？再講好似變咗娛樂新聞咁樣。唔係真係你好似問過一個問題話個前度女友係咪應該騷擾佢啊咁樣？但係嗰啲我唔知你點答。咩前度女騷擾佢？即係你話個前度女友係咪有責任？即係好似即係有少少，即係纏繞。有少，如果佢係斬釘截鐵啲，可能唔會咁樣咯。嗰啲又好似八卦啲啦，嗰啲唔係。係咯，好似教人做人咁樣。仲有啲咩補充？嗰啲太過私隱啦，我覺得。我諗都係咁啦，好 professional 啊，我覺得係咯。咁我就 close 噶咯喎，好冇？咁結尾應該講啲咩？結尾話我哋下一集咧就會關注呢一個三藩市 West Portal 嗰個嘅巴士。Can you put a mini bus on the screen？ 有啲咁 mini bus。Yeah, because we are. Do you have a photo? No, I don't. Can you Google? Just go to Google. Just type. Yeah, Google. Put SF Muni。咁停一停先。停一停都好嘅。呢個係 closing 啊，第二集嘅 closing。即係有個預告喺度咧。呢個 ready 未㗎 West Portal 嚟，肯定我哋 ready 下一集。下一集都要講呢個啦，如果唔係講咩啊？冇其他嘢講。係啊，即係。No, okay, what do you want me to do? Just type San Francisco Muni Bus. Oh, I'm sorry, not Muni Bus. What am I talking about? The West Portal car crash. Like, what kind of image are you looking for? Do they have a picture of the driver? 有冇個司機個相啊 I don't think they ever released that, right? I've seen it on there. Can you put her a picture on there? Mary Lau 係咪叫做 Mary Lau？ 係咯，可唔可以 double check？ 邊個？呢個？嗰個巴士唔係巴士嘅，嗰個巴士。